嗱，我今日買咗呢個魚頭，大魚頭嚇，咁大個。咁你買嗰陣時咧，記得叫個魚佬啊幫你去腮、去邊，因為我今日咧就我嚟燉嘅嚇。咁咧你翻嚟咧最緊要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刮咗嗰啲潺出嚟。係嚇，揾把刀仔慢慢刮好多次，冚唪唥刮晒嗰啲潺，落少少鹽落去，揦一揦佢，然之後去刮咧就出好多潺噶啦。哇，都洗得好乾淨喎。係啊，你除咗用呢個把刀仔咧去刮咗佢哋嗰啲潺出嚟咧。刮幾次之後咧，呢一邊咧又係刮咗佢咧，然之後又要揾個牙刷啊，刷乾淨佢啊，有啲黑膜咧，你嗰啲嘢咧冚唪唥都係要咁樣去處理佢啦，咁樣刷咗佢就冇噶啦，要呢啲腥味來源啊，你最緊要洗得乾淨佢啊，好啊。燉魚頭湯，入邊有嘅料咧就係川芎、白芷、天麻、鹽肉、紅棗，咁咧就有一啲咧就係雞腳啦，咁咧就係油頭、補到落腳，仲有啲小元貝，增加佢個海鮮嘅鮮味。嗱，將個魚頭洗乾淨，刮晒啲潺咧，擦乾淨啲黑膜咧，就一定要揾啲廚房紙吸乾水，嗱吸到佢而家咧咁乾啊，黐手嘅，咁啊為之得啦。咁咧就擺佢落去，嚇擺佢落去，就加一個引子啦，果皮落去啦，嚇落去。咁陣間咧就加一啲滾水落去，關啲好熱嘅滾水落去，咁。而家燉好咗啦，可以揭盅啦。哇！你睇下個魚頭，我撈俾你睇下，而家幾犀利？呢個大魚頭分開兩邊啊嘛，係咪？耶！陣間執啲嚟試下啦，試飲下啦。Very good。